內地咧用銀行卡消費好多時都要撳密碼㗎，感覺上好似安全過就咁簽名。咁但係有內地傳媒就發現，一部大過手掌少少嘅機啦，就10秒鐘可以複製出一張假卡，連密碼等嘅資料都可以一目了然。莫講話係用假卡嚟到找數，連喺櫃員機提款都仲得。有冇諗過買嘢嘅時候，呢間銀行卡俾人碌一碌，隨時就會俾騙徒複製出一張假卡啦？我手中的這台就是郵寄過來的銀行卡複製器。有內地記者放蛇，用8000蚊人民幣向一個專門複製境內銀行卡嘅人買咗一部銀行卡複製器。只要將複製器連接電腦，再用提款卡碌一碌，卡入面嘅資料即刻就會變成編碼，出現喺電腦系統入面，當中更加包括提款卡嘅密碼。讀卡就是讀取這個銀行卡信息，寫卡就是把我們採集到的信息複製到我們的方框裡面進行寫卡。將資料複製去到一張假卡度，成個過程只係需要10秒。這裡會顯示 OK， 已經刷卡成功。記者拎住用複製器整嘅假卡，去到銀行櫃員機度試下撳錢，輸入同樣嘅密碼，顯示出一樣嘅餘額，最後更加成功攞到500蚊現金。除咗賣呢一啲假卡複製器之外，亦都有不法集團擁有數以百萬計嚟自全國各省市嘅銀行卡資料。佢哋將資料出售，再要求買家用假卡去到銀行度攞現金，再將啲錢分賬。被盜用嘅銀行卡大多數都係磁帶卡，設計上面安全度比較低。但係有報道話，不法集團已經破解咗保安程度較高嘅晶片卡，並且成功製作盜用晶片卡嘅複製器。